大家都吃过晚餐了吗？吃过了，请在 chat box 里面打111，还在吃着晚餐的打222，打算减肥不吃饭的请打333。食完再食啦。啊，吃完再吃的打444。是。因为我们去找天杰老师去香港啊，他请我们吃。你啊，好遠啊，好遠啊！好遠啊！你撳咗8000幾下未啊？啊，未啊，而家4000幾嘅啫，千幾未到8000幾，仲有幾分鐘。係咩？等下先。通常你哋馬來西亞人幾點食飯啊？唔一定喎，通常7點幾8點啦，通常啦，哦，應該係同香港差唔多一樣啩。應該都係，應該都係差唔多，係我都係哋嘅。生活係習慣都開始差唔多。係點啊？有啲人講6點咁早嘅。因為佢10點再食啊嘛，啊，咁又係。所以今日就講下條腸啦。哦，一定我係中招好多啦，我條腸應該好有問題啊。我係成日燒嘢嘅。係啊，所以除咗食嘢好有問題，食嗰啲嘢又有問題。係啊，食又死，唔食又死。咁啊係啊，睇下你想點死啊？所以你咪有啲好好嘅工具幫你咯，死得舒服，係啦，係咪死得舒服啲？係啦，冇痛冇病而死，咁啊最靚仔噶啦。好好嘅福報啊，仲嗯，要靚仔添喎。哎，在線上的朋友們，你們都在線上了嗎？來，在線上了，請打開你們的視頻哦。那我們多1分鐘就即將開始啦。哦，這邊有來自全馬各地的朋友，有沒有來自其他來？除了馬來西亞、新加坡有沒有？澳門有沒有？還有什麼是來自除了馬來西亞之外的朋友有嗎？哦，应该有沙巴那些。沙巴也是馬來西亞嘛，對嗎？哦，還有沙巴、沙拉越的朋友，哦，有些是外星來的啊，也一樣歡迎你們。來，你們的人都進來了嗎？有 send reminder 給他們了嗎？好了，我們現在有7100個人了哈，我們8000個嗯，人我們就準時開場啦。差不多啦，差不多啦。哎，哦，有德國的，歡迎哈、哦。豬豬有跟我拿這個，豬豬老師跟我拿鏈接哈、哦，不等他進來了嗎？豬豬老師的啊，豬豬老師他有知进道哦。来了，哦，進來了，他也知道看到他，有了有了。豬豬要要8000克，我再去邀請幾個人。我剛剛下完那個培訓，我邀請幾個人，可以嗎？来，可以，快點！可以，行。我邀請加拿大的伙伴，還有一邀些我邀邀請的請啊。第一個人聽不懂廣東話哦，你叫他來幹嘛？我們是頻沒率的。關係啊，有頻率就會共振的，不需要聽的。語言其實是很無力的。那你給他連接就可以了，我現在馬上給他們鏈接。不用進來了。8000個，Jamie 老師，你太棒了吧！我們後面是2個0是我們加上去的，我們只有83個，有朝一日一定 OK 行。OK，OK，好啦，就七七八八，我們有8500個人了，是嗎？好，嗯，好，來，我這樣就來做個開始吧。哦，好，來，大家晚上好。自我介紹，我是 Jeremy 老師，我是 Healing Synergy 的創辦人。
那这一个小小的这个 community 呢，已经跟随我们将近3年的时光。那这3年里面呢，我们每一逢星期三，我们都有一个线上的课堂。这个线上的课堂呢，都是围绕着我们身心灵3个不同的这个层面的健康去做这个深层的讨论或者是交流。那今天也不例外，那我们每逢星期三的这个时间点呢，就会邀请到某某老师、某某大师某某学长、某某研究生来为我们的这个课堂来献上一个小时非常非常宝贵的这一个知识的吸收。那今天呢也不例外，我们非常非常荣幸的呢邀请到一个非常遥远的一个老师他来自香港的。那我慢慢的介绍他先大家在线上的你们呢，基本上我们都有一台的这个仪器是叫做 Healy 对吗？我们有这个仪器叫 Healy。那么 Healy 还没出世之前呢，他的妈妈是叫什么名呢？ Healy 的妈妈呢是叫 Time Waver 叫时光波。那他是在频率疗法的一个鼻祖，也就是说今天在频率疗法这一个领域里面呢，他是一个遥遥领先的领军者。那泰维文呢，其实在18年前已经在市场上，在医疗的这一个体系上已经在用着，在 practice 到如今。那只是说在差不多2019年的时候呢，有一个投资家叫 Christian Harper， 他投资了很多很多的钱将近1亿欧元，在 Time Waver 这个公司把这个 Time Waver 这个核心的技术呢演变成那么小台又方便携带的一个频率仪器，那就推出了市场。所以这个频率个人可以方便携带的仪器叫 Healy。所以 Healy 呢，现在在2019年就流传至今，每个人都用它来改善和和谐我们身心灵的健康平衡。那今天呢，我们为什么会认识到今天的这个主讲老师呢？也是一个机缘巧合，一个缘分下那我们都知道说，我们拥有 Healy 过后呢，我们发现到我们去追寻在这个层次上的一个更深的了解的时候，发现到我们都很想拥有这个 Time Waver。那么我们就在去年的年尾呢，我们这边有几个伙伴呢，都一起合资了，我们就买了这一个 Time Waver 的这一台仪器。那这一台仪器我们就用了将近超过马来西亚马币超过半个 billion 以上来拥有它。然后我们就开始要学习我们怎样去接触到这个 Time Waver 呢？也要非常感谢和感恩有一个 Time Waver 的这一个公司就派了朱老师来自德国，他是中国人，但是他现在在德国。那就跟他的对洽了。那也谢谢他的这一个详细的解释好不好？这个 Time Waver 的运用，那我们跟他对上了。那么朱老师呢，又在一个机缘巧合下呢，又把今天的主讲老师呢，从香港把他抬到来新加坡，再把他送来马来西亚，给我们进行了2天的培训。那这2天的培训真的是时间过得太快，因为这个今天的主讲老师呢，他身上真的是有太多宝贵的知识呢，我们可以在他身上慢慢学习的。那为什么我这样子讲呢？这2天里面，因为我们跟他学习的过程当中呢，他真的是给我们很多很多很多的频率疗法的专业知识那他是谁呢？他就是来自香港的这一个黄天杰老师。那他之前本身是做什么的呢？我们来听一下他的背景一下他本身是毕业于香港理工大学医疗科学院里面的生物医疗工程系。OK， 所以在这一方面呢，他肯定是非常专业的啦然后他精通于身体的讯息感应和肌力测试。什么叫肌力测试呢？大家，我们时常有跟你们玩 muscle testing 有没有？他是这方面的专家他只要动一动，望一望，观察你一下，然后问你一些问题，有时甚至不需要问你问题，他都知道说，通过这个测试他可以知道到底你的脑部还是脊髓，还是你的肝或者是哪里部位有没有重金属，
有没有寄生虫，有没有病毒，有没有霉菌，有没有细菌等等。哇哦，那天我们跟他交流那2天，真的是大开眼界哈、哦。那还有什么呢？还有他也是治疗，他在这方面哦，他治疗了这一个，他在治疗方面呢，他已经在这个行业里面7年哦，他帮助了无数无数的人，包括什么呢？包括一些儿童哦是过动儿去找回他的源头，或者是专注力没有在 focus 不到的他也是可以帮得到这一方面的这一些儿童。那么那天的时候，在2天的交流，其实有一个非常有趣，我印象非常深刻的他问我天杰老师他问我，你们知不知道香港最出名的土产是什么？哇，那个东西我挖了头，想来想去，我想不到。但是在线上的你们，你们知不知道香港最出名的土产是什么吗？来，你们把答案写在 chat box 那边你们猜猜看，不是香港人有人讲了是那时候我们真是猜不到，他讲香港脚，香港脚是香港的土产来的，很多人都有香港脚为什么呢？因为香港的这个环境很潮湿，有很多的霉菌，所以会导致上很多人会有这个香港脚或者是有这一个阿兹玛这些皮肤的问题。那当然了，这个东西我不是 expert，我把接下来非常重要的时刻呢，我们交这个棒子给我们的天杰老师，好不好？那首先呢，大家要 bear in mind 一下，天杰老师呢，他本身是香港人，所以今天的分享呢，将会以广东话粤语来做这一个解释。那我们这边有 Alex On 会在这边如果你们不明白什么，你们可以 highlight 在 chat box 那一边，Alex 老师呢会帮你们当场线下这边做翻译，好不好？OK，好，那我现在把这个宝贵的时间交给了我们天杰老师，来掌声欢迎我们的天杰老师。现在有13700个人了OK，OK，来，天杰老师，你的时间呢？好，谢谢 Jeremy 老师的介绍。所以我知道你一定忍受了2天我的课，听了我说普通话，所以一定叫我不要說中文，要講廣東話啦，對不對？好啊，咁因為我講係咪想講嘢？冇冇冇，你個華語好標準。咁因為我可能講廣東話會流利啲，同埋嗰個信息會多少少啊，咁所以我講翻廣東話啊。今日講啦腸道健康啦，咁再加呢個頻率醫學。好啦，點解咧？我哋點解會咁關注我哋嘅腸道咧？因為我哋頭先都第一，我哋中國人最中意咩啊？民以食為先啊嘛。講親啲咩問號都係，喂，食咗飯未啊？哇，未食飯啊？哇，好慘喎！點解冇食飯好似好慘咁嘅咧？咁樣，原來我哋真係中國人嘅角度係要食嘢嘅。咁食嘢咁重要啦，所以我哋咧個消化道都好緊要噶。咁所以咧，我哋身體其實最長嘅一個器官咧就係消化道啊。你睇下，由口腔啦到嚼嘢啦，到吞落去啦，到去到個胃嗰度啦，然後再落到去小腸，再落到去十二指腸。跟住去到大腸、肛門，其實要分分鐘要成日嘅時間，個食物就喺裏邊消化。好，可以俾大家睇個片先。
冇聲我冇聲我，天意老師係冇聲嘅係咪？睇字啫係咪？咦，應該有聲噶噃。佢 share 緊時有一個聲我係 click 嘅。OK，睇下先，我係你要退出先，嗰個 你 sharing 咁撳見翻你，到啦見到啦。佢有一個 share 嘅 share share 嗰個 人體的 audio。肠道中还常住着有咗。高达100兆之多的好，唔好意思啊，咁樣。微生物。嗯，人类的消化道从口腔到肛门，就像一条贯穿人体的软管。对于平均约80年寿命的人而言，这条消化道估计会处理高达50多吨的食物。其中，人体内最长的器官肠就扮演了至为关键的角色。经过科学家多年的研究发现，肠的功能已经远超出传统印象中的消化、吸收以及排泄。长达数米的肠道中还包含了大量的免疫细胞以及内分泌细胞。肠道直接承受外来的食物，是除了皮肤以外，人体对外的最大接触面。为了防堵病原的入侵，肠道中的免疫细胞构成了重要的免疫屏障，可有效阻挡外界的病原入侵。肠道中的内分泌细胞也是内分泌系统的重要环节。肠所分泌的胃肠激素可借由血液循环到达肝、胆、胃、肠这些目标器官进行调控。人体的肠道中还常住着数量高达100兆之多的微生物。从人一出生，这些巨量的微生物就和人体休戚与共，与生理机制息息相关。肠道菌可协助分解纤维质，并产生有益人体的维生素以及短链脂肪酸，可以改善肠道环境。但是肠道中也有伤害人体的有害坏菌。饮食是否恰当，将决定我们肠道中住着的是朋友或是敌人。最新的脑肠轴研究还发现，除了人的精神心理状态会影响肠道健康之外，肠道的健康与否也会反过来影响精神心理以及其他器官的功能。随着科学的日新月异，对于肠这个器官，不仅开展了消化、吸收、免疫与内分泌等各层面的广泛视野，更发现了影响人类心理的奇妙机制。在这蕴含无数微小生命共同体的环境里，迂回曲折，人依然隐藏着无穷的奥秘。好，咁啊，大家睇完嗰個片段啦，咁就哇，原來我條腸咧可以用80年，係咪好耐啊？大家試想下，你哋自己喺屋企嗰條洗衣機出水嗰條喉啦，你自己洗碗、洗碟嗰條喉有幾污糟？有冇試過洗過？有冇試過打開嗰個隔氣出嚟聞下？揾隻手掂下你都唔敢咧。咁所以我條腸裏邊咧，原來如果用80年嘅話，你可以諗下我哋個狀況裏邊點樣樣。所以嗱，愛美嘅女士咧就成日都好中意護膚啦。咁咧亦都好有研究嘅。啊，到底咧點樣食啲咩嘢會令到啲皮膚靚啲啦？搽啲乜嘢會令到啲皮膚靚啲啦？咁啊睇醫生啊睇中醫又會話啊邊個
器官嘅問題，或者喂熱氣喎、捱夜喎、肝火盛喎、荷爾蒙失調喎，都會同個面美容有關。所以簡單啲就係原來同我哋條腸裏邊嘅健康狀況直接會反映喺嗰個面嗰度嘅喎。咁啊，原來咧塊面咧好多時候除咗腸嘅狀況之外咧，我哋塊面都會發毛嘅。嗱，你哋留意下，其實發毛嘅真菌、暗瘡嗰啲咁嘅症狀咧，有機會都同啲毛菌有關嘅喎。所以點解有陣時咧，我哋診斷嗰陣時咧，成日啲人話自己係荷爾蒙瘡啦，或者同腸有關啦，亦未必係嘅喎。原來有陣時咧，同我哋嘅皮膚有發毛、有真菌嘅感染都有關係嘅喎。嗱，咁呢一啲咧，額頭咧就會係荷爾蒙失衡啦。咁所以見到啲小朋友啦，10零歲讀緊中學啦，佢哋通常咧都係額頭呢度咧出啲粉刺啊、走米仔啊，就係佢哋壓力太大啦，同埋太過緊張嘅時候咧，令到佢真係本身由青春期啦，油脂分泌荷爾蒙失衡啦，所以令到咧佢啲皮膚咧就會有呢啲咁嘅狀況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仲有幾多時間啊？咁而家29點20分，咁我大概會用40分鐘咧嚟解釋呢幅圖俾大家聽嘅，大家留意住啦。講笑啦，呢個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腸道免疫系統嘅一個 overview 嚟嘅啫，唔會講得明嘅啦。好，咁所以咧，頭先講翻轉頭啦，我哋嘅腦咧同我哋嘅腸咧，其實係會溝通嘅喎，即係話咩咧？我哋嘅情緒會影響個腸，我哋嘅腸咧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情緒，所以我哋嘅腸亦都叫做我哋嘅 second brain。亦都咁講啦，我哋大概有60成嘅免疫力啊，都係喺個腸度嚟嘅。所以通常有冇留意到啲小朋友啊、啲 BB 啊，佢哋一唔舒服嘅時候，一病咧，第一樣嘢就係點樣咧？佢哋就會開始肚痛啦。哎呀，肚仔痛喎，咁樣係咪要搽油啊？或者我哋好興搓下隻手先，跟住就敷下個肚啊。因為第一時間我哋嘅免疫系統，即係腸嘅免疫系統咧，就開始起毒啦。甚至乎係因為我哋食嘅嘢唔衛生啦，比較污糟啦，有細菌啦、病毒啦喺啲食物裏邊嘅時候咧，咁我哋腸裏邊嘅免疫系統咧就開始起作用啦。咁啊，好簡單啫。腸我哋成日會見到嘅，或者我哋會檢查嘅，其實就係呢個大腸啦。嗱，記住大家，我哋嘅小腸同埋大腸咧係有個盲腸呢個位置隔開嘅喎。即係話咩咧？大家有冇聽過洗腸啊？洗腸就係點樣樣啊？有冇試過洗腸啊？有試過洗腸就舉手啦。咁咧就將一啲水灌入去我哋大腸度，然後等佢脹咗之後咧，就放翻啲水出嚟，就所謂嘅用我哋外在嘅因素，用外在嘅力，用外在嘅水去沖刷我哋嘅腸道。但係咧，原來洗唔到小腸嘅，即係話原來都有盲點嘅，甚至乎我哋照腸鏡嘅時候，其實都係照緊大腸，即係由肛門呢個位置啦，上到去呢個降結腸啦，再去到橫結腸啦，然後再去到升結腸。嗱，佢講到呢度咧，大家咧就要留意啦。照腸鏡係咪要麻醉啊？麻醉其實咧，都係一個手術嚟，佢又有啲風險嘅。咩意思咧？有冇聽過照腸鏡俾人懟穿咗條腸啊？有啊，係啦。咁所以咧，因為啲曲折位啊，或者有陣時啲腸咧比較轉接嘅時候咧，佢哋啲位咧轉唔到彎，或者比較薄啲，或者佢有傷口嘅時候，嗰啲位置睇唔到而整親佢而穿咗嘅。咁所以咧，照腸鏡都唔係咁全面嘅喎，淨係睇到大腸嘅啫喎，甚至照到去照胃鏡都係睇個胃嘅喎，睇唔到
小腸嘅喎。所以如果真係又要照咧，又要用另外嘅超聲波啊，或者用其他嘅特殊嘅工具咧，再去照裏邊嘅結構啦。所以咧，好啦，去翻講緊多少少啦。頭先睇個視頻啦，都見到我哋好多一支支嘅絨毛喺個腸嗰度啦，好多微生物，最緊要係好多微生物喺個腸裏邊，係由我哋一出世已經有噶啦，一出世已經有啲微生物喺度噶啦，甚至乎我見過有啲一出世就已經有寄生蟲添，即係話原來媽咪食緊啲乜嘢，或者媽咪個腸有啲乜嘢，我哋都會有，我哋會帶住媽咪俾我哋嘅嘢出世，好嘅唔好嘅都會有嘅。咁所以嗱，我哋嘅腸嘅最大嘅敵人就係滲漏。點解咁講咧？咁頭先講係照腸鏡啦，原來腸滲漏咧係唔會咁容易照到嘅，因為佢啲窿咧係可以細到咧，你可以見到佢絨毛同一支支嘅一個腸嘅細壁膜裏邊嗰個係好細個嘅，佢本身係好緊密嘅。佢係淨係經俾啲營養啊，俾啲水分啊滲入去嘅。咁就話，如果佢所謂滲漏嘅時候，即係其實佢哋排得唔夠緊密，有窿啦。有窿嘅時候咧，就會俾一啲喺大便裏邊嘅毒素啦、有害嘅微生物啦，甚至乎我哋自己身體製造嘅垃圾。本身要經過大便排出嚟嘅，但係就喺一啲腸滲漏嘅位置裏邊回流翻入翻去個血管度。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有個叫閉環喺度啦。閉環係一個垃圾同埋毒素嘅閉環喎。即係話我哋嘅肝臟幫我哋去代謝一啲毒素，我哋嘅膽汁通過我哋嘅膽汁排落去個腸道裏邊，就變做糞便。好啦，但係去到個腸道裏邊遇到一啲窿嘅時候，所以我點解俾到頭先嗰套視頻大家睇，就係一路穿落去嘅時候，哇！我哋經過個腸喎，如果萬一有啲窿喺裏邊嘅時候，其實嗰啲毒素咧又回流翻去條血管度喎，甚至乎回流翻去免疫淋巴嗰度。咁個血又有毒素，淋巴又有毒素，咁跟住又去翻肝度，個肝臟咧就不停去又去排毒，又去代謝翻啲毒素，咁咪變咗我不停做極都會做唔完啊！咁所以呢一啲腸漏就令到我哋身體有一個長期嘅炎症，甚至腸壁有個長期炎症，同埋我哋嘅身體會好攰啊，因為個肝臟不停去排緊一啲做緊同一樣嘢啊！咁所以你見到下邊就寫住啦。如果我哋有腸漏嘅情況，其實會產生呢個自體免疫力反應，又有一個叫食物敏感、食物不耐症、全身性嘅發炎。因為我哋好多毒素喺身體裏邊排唔到，我哋身體就係為咗保護自己，就會產生一個叫做免疫反應。免疫反應其實真係發炎，其實全部都係一樣嘅，全身性發炎啦、自體免疫力反應啦，都係一樣嘅。咁所以你諗下，如果條腸嗰個穿窿嘅情況越嚴重嘅時候，我哋嘅身體狀況係咪會越差？所以其實照腸鏡我唔會話完全冇用，你可以見到一啲你望到、摸到、切到嘅息肉，但係去到呢啲腸漏嘅情況咧，就未必驗到。你只可以喺嗰個症狀出現咗之後，再去處理翻。咁啊，到底腸漏嘅咩症狀咧？嗱，最簡單啦，便秘腹瀉啦，攰啦，甚至乎，喂，有冇聽過啲小朋友鼻敏感啊？醫嚟醫去都唔醫唔好啊！甚至乎我自己手頭上有好多 case 嘅小朋友，哇！一出世佢就要有鼻敏感，無論佢買幾多部空氣清新機，搬到去環境幾好嘅樹林附近嗰度住，去啲遠離煩囂、遠離交通嘅地方去住，佢都依然有鼻敏感嘅喎，因為佢條腸
穿咗嘅時候，有滲漏嘅時候，有腸漏嘅時候，其實亦都翻翻去中醫嘅解說。中醫嘅解說就係肺同大腸係相表裏啊嘛，即係話佢個大腸同個肺嘅系統係連埋嘅。咁鼻好明顯就係同我哋嘅肺係肺嘅系統其中一個部分啦，所以個肺都想幫個大腸排毒啊，鼻敏感咯。所以我成日都講，咳唔係要食咳藥，鼻敏感唔係要食止鼻水，係因為代表個身體想有嘢去排出嚟，而唔能夠經過正常嘅渠道排，佢就會用一啲令你唔舒服、咳啊、流鼻水啊嘅方法咧去排出嚟啦。咁另外啦，亦都開頭都講過，大腦同埋腸係腸我哋嘅第二大腦啦。咁所以如果腸唔舒服嘅時候咧，有焦慮症啦，甚至乎小朋友有專注力不足啊、過動症呢啲嘢。所以咧喺我手頭上，譬如佢哋啲小朋友嚟關於自閉啊或者過動症嘅時候咧，我第一時間咧都會處理條腸，包括俾一啲好嘅益生菌佢啦，包括幫佢排便啦。因為原來好多小朋友咧，佢哋都排便唔係好正常嘅喎，佢哋可能3-4日先去一次喎。嗱，第一可能真係同佢哋嘅飲食好關啦，佢哋零食多啲啦，或者正餐唔多啦，因為好少啲小朋友翻學好忙啊，大家都知道，一早翻學，跟住就晏晝喺學校食，哇，可能跟住就去到放學翻屋企已經好夜啦，好夜已經食飯啦，又補習啊，又要課外活動啊，咁樣搞到佢哋自己都好大壓力，又要讀書，又要做運動，又要學嘢咁樣，咁佢哋緊張嘅時候咧，又會令到佢哋便秘嘅喎。咁所以原來跟住佢哋便秘嘅時候，影響到佢諗法咯，又影響佢哋嘅身體咯，跟住又加埋又攰咯，哇！所以我睇見啲小朋友嚟到我哋呢度要處理嘅時候，都好唔開心啊！因為小朋友係應該好有活力啊，可以做好多運動，所有嘢都好健康、好正常啊嘛。咁啊，其次啦，關節有冇諗過？大家原來類風濕性關節炎都會同腸胃有關喎。但係原來我話聽背後亦都有一啲原因嘅，個因果係咁直接嘅。我可以一陣就同大家講。好啊，呢度又講啦，同皮膚有關啦。咁所以頭先我第一張圖都講過啦，如果個人係有真菌感染嘅，甚至乎佢腸道裏邊都有真菌感染嘅，佢嘅皮膚都會反映咗出嚟嘅喎，係可能係一啲瘀瘀黑黑啊，啲傷口成日都唔會好啊，就係同佢嘅腸道有關，腸道發毛有關。腸道發毛唔好諗點解會腸會發毛啊？嗱，同我哋食嘅有關啦，甚至乎同嗰個 host environment 有關喎。你諗下，我哋腸裏邊又濕又多嘢食，如果我哋萬一食嗰啲有發毛、嚴重發毛嘅毒素嘅食物落去嘅時候，其實我哋腸都會跟住發毛喎。嗱，胃可以發毛，肝可以發毛，胰臟可以發毛，小腸可以發毛，大腸可以發毛。根據我臨床經驗，腦都可以發毛，肺又可以發毛。所以毛菌係同我哋共存嘅，但係關鍵就係我哋係咪可以同佢喺一個叫做平衡嘅生態環境裏邊一齊活動，即係話佢又幫到我，而我又幫到佢，咩意思？唔係淨係真菌嘅，咁好多微生物都需要我哋去喺我哋腸裏邊嘅，即係成日都講有啲叫益生菌啦。咁點解啲人要食益生菌啊？因為唔夠啊嘛。咁唔夠益生菌會點啊？有害嘅菌、有害嘅微生物就會喺腸裏邊滋生，導致我哋腸道嘅問題出現咗。所以唔好嘅菌大家成日聽見嘅，譬如沙門氏菌啊、大腸桿菌啊，呢啲都會出現嘅。所以呢啲所謂嘅細菌唔可以喺我哋身體裏邊完全杜絕。因為我哋都需要靠佢哋幫我哋分解一啲食物裏邊嘅纖維啦、營養啦，幫助我哋去分解佢。
食過嘅嘢，我哋食過嘅嘢嘅。咁所以如果腸係有腸瘤嘅時候，其實會產生一個慢性嘅炎症喎。因為大家我哋其實而家成日講緊啲都市病啊、亞健康啊，成日都講緊我哋其實係身體裏邊有炎症產生。咁所以呢啲炎症又會導致咗第二時一啲冠心病啊、心血管嘅問題啊、老人痴呆啊，甚至乎糖尿病都係呢個胰臟有陣時胰臟發炎喎。啊，咁所以有慢性炎症嘅人，佢哋都通常會容易攰啊，容易敏感啊，個肚唔舒服啊，肥啊，失眠啊，呢一啲咁嘅亞健康狀態出現啦。咁所以講到食物敏感，其實好多時候，因為我哋會食得過多一啲我哋唔需要嘅嘢。簡單啲，一個牛奶，因為我哋而家譬如我哋而家都市人一定會飲咩咧？奶茶、咖啡。哇！特別我去到馬來西亞係最中意飲嗰杯嗲啊，有嗲 O 又嗲 C 係咪啊？點又嗲咧，又跟住又有咖啡。咁所以而家我哋嘅生活環境係叫做無奶不歡啦，或者所有嘢都要跟奶嘅，無論你係全脂奶又好，oat milk 奶 oat milk 又好，或者係一啲叫做脫脂奶又好，其實佢都有奶嘅成分喺度。嗱，當然係人工又好，係天然又好，都係奶啦，所謂嘅。咁所以佢裏邊都有啲乳糖嘅成分咧，我哋身體吸收咗。但係其實乳糖我哋係分解唔到喎，分解唔到就會累積喺條腸度啦，甚至乎累積喺身體裏邊啦，變成一啲堵塞障礙。咁所以我哋身體為咗排佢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身體會產生一個反應，譬如拉肚子，或者啲 boo boo 爛嘅，啲 boo boo 比較稀爛嘅，目的就係咩咧？身體想盡快排走嗰啲垃圾。所以我想講嘅係，而家嗰啲譬如小朋友敏感啦，你會去睇醫生，醫生就會去做一啲 food test 先，喺佢皮膚度點一點啲食物，會唔會對蝦敏感啊？會唔會對海鮮敏感啊？會對蛋敏感啊？會對奶敏感啊？會對某啲食物敏感啊？好啦，做完個 test，俾個報告你，收咗你幾千蚊，跟住叫你做咩咧？戒口咯，咁咪戒口咯。咁係咪可以繼續食啊？又冇講喎，你淨係戒口啦，唔可以食啊，分分鐘成世都唔食得噶喎。咁所以喺我個臨床嘅操作上面，我係可以揾得出佢身體裏邊有乜嘢係堵塞佢嘅食物。因為我試過有個 case 係，試過個案就係佢一個開台灣牛肉火鍋嘅老闆娘，但係佢對咩敏感咧？佢係對牛肉敏感嘅。哇，咁點算啊？都幾慘下喎，其實都啲公司翻啲好靚嘅牛肉嘅貨翻嚟，譬如 M5 和牛或者澳洲和牛，佢唔食得喎，佢唔可以食喎。甚至乎佢又有另外一個生意就係食嗰啲叫可麗餅啊，嗰啲用嗰啲牛奶漿、蛋黃漿嚟做嗰啲可麗餅咧，佢又對芝士敏感。咁所以佢一個做飲食業嘅老闆娘，但係佢對佢做緊嘅生意，賣緊嘅食物敏感喎。咁點過得去咧？咁佢嚟到之後，我就幫佢處理啦。但係佢點解會嚟咧？其實就係因為佢本身佢打咗喺Covid 嘅時候，即係 pandemic 嘅時候啦，佢就打咗3支 Covid 嘅 vaccination，開始皮膚爆得好緊要啊，淨好似爆到爛晒啊、毒瘡啊、流晒血水啊嗰啲情況出現。咁我知道啦，阿張苗好多 team members 都係因為疫情裏邊又係打咗針之後，身體產生咗唔好嘅反應，就開始認識 Healy 啦。咁嗰個老闆娘都係因為身體打咗疫苗之後有狀況走出嚟，就去試啲新嘢，因為真係啱嘅。因為佢一定嘅，其實嚟我度之前，佢都係會睇咗醫生先，搽咗藥膏先，睇晒中醫啊、西醫啊，食晒藥啦，都發覺
效果唔大啦，唔顯著啦，佢先會去勇於試一啲新嘅嘢，頻率治療啊，energy medicine 啊，甚至乎 so called 叫自然療法啊，開始食下啲補充劑啊、營養品啊，咁樣去接觸嘅啫。咁我就幫佢處理完咗疫苗之後，佢啲皮膚滑咗喎，咁就開始慢慢去處理其他身體裏邊嘅失衡，包括食物嘅累積而引起嘅過敏。咁啊好簡單嘅啫，我啊揾翻支牛肉嘅信息出嚟啦，揾翻牛肉嘅信息出嚟啦，又揾翻芝士嘅信息出嚟啦，放喺佢嘅儀器度啦，然後就喺身體裏邊排翻出嚟。咁排咗兩次之後，哇，佢可以慢慢食得翻咯，佢可以慢慢食得翻佢之前唔食得翻嘅嘢喎。所以我有陣時我對食嘢呢個結論就係結論就係病從口入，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太多食得太多我哋分解唔到嘅嘢，食得太多我哋分解唔到嘅嘢，而累積喺身體度。你諗下，我哋每日一起身就早餐啦，跟住又 lunch 午餐啦，然後可能有陣時開心啲嘅啊，你哋買個蛋撻俾我食啊，買杯咖啡俾我飲啊，下午茶啦，跟住頭先過6點又話要食飯啦，跟住你哋等間開完 Zoom 之後，10點鐘咯，可能又落去食個板麵先係咪？帶我食個板麵先。哇，幾好食啊！我嗰次喺度，張榮帶我幾好招呼喎，成日都有嘢食嘅，又有咖啡喎，所以我咪叫你唔好幫我落奶嘅，我中意飲齋啡啊嘛，即係我想減少身體一啲即係唔好浪費我啲能量去排啲奶出嚟啊！我淨係飲齋啡就得噶啦。咁所以去到咁上下，譬如身體就會累積啦，累積嘅時候，去到譬如七老八十啦，都唔使七老八十啦，而家好多人都開始40、50歲已經開始對海鮮敏感啦，已經開始又要開始痛風啦，呢啲富貴病可以走出嚟啦，痛風啦，海鮮又唔食得啦，呢樣又開始要戒啦，又要開始食膽固醇藥啊，又要食高血壓藥啊，又要食糖尿藥啦，慢慢開始咁，好後生又開始啦，問題開始出現啦。咁所以我唔係好建議人哋成日食嘢嘅。不過又好似頭先咁講啊，我哋民以食為天啦，中國人向人問好問安，第一句就係咩啊？食咗飯未啊嘛？哇，食嘢真係好緊要，對於我嚟講，好似唔可以食其他嘢，唔可以食得牛肉味嘅喎，哇，唔可以食到麵味嘅，係食飯，飯又令到我哋身體有炎症開始嘅原因。如果大家對一啲營養有認識嘅時候，其實白飯係會令到我哋身體發炎。點解咧？因為白飯個升糖指數高啊嘛，升糖指數高嘅時候入到去身體，突然間個血糖爆升，我哋嘅胰臟就會立刻分泌一個胰島素出嚟。而呢個胰島素係點啊？其實呢個胰島素咧係非常強烈嘅發炎因子嚟嘅，即係話我哋啲身體一有呢個 insulin 一個胰島素之後咧，我哋身體就會開始好容易發炎。我調翻轉，我哋要將呢個胰島素撳低咧，其實係好難嘅。我哋身體要揾其他6種嘅荷爾蒙先可以撳翻低，去分解翻呢個胰島素嘅。咁所以白飯 so call 即係我哋點解而家呢個新世代話叫做變咗一個咁唔好嘅食物咧？就係我哋食咗落去，啲血糖又用唔到啦，因為我哋食完飯都繼續坐喺個寫字樓度啦，繼續坐喺度用電腦啦，都用唔到。但係我哋個心癮或者我哋祖先留落嚟嘅 DNA 就好似要食飯咁樣咯，咁所以累積咗一個唔好嘅飲食習慣。咁好啦，既然頭先講到嗰啲菌咁重要啦，咁大家都實知嘅。而家呢個世代30年前又冇人知，20年前都可能多啲人開始漸漸出名。咁而家呢啲就係連我阿媽啊，我啲70歲嗰啲阿叔公都識啦，益生菌。喂，阿傑，得閒帶啲益生菌嚟俾我啊，咁樣係啦，佢哋都知道益生菌係好好。原來益生菌好到係可以有助預防治療新冠肺炎喎。喂，原來真係咁好喎。咁好啦，原來益生菌有咁多款喎，200幾款。咁點揀呢？點食呢？甚至乎我哋而家都好叻啦，個個都唔使去藥房啦，上去網站
ix.com 嗰度上去睇下，哇咁平嘅，啲港幣76蚊，哇馬幣40蚊嘅喎，就可以有益生菌咯。但係咧調翻轉，點解有啲可以咁貴嘅咧？呢啲就300幾蚊馬幣喎，要成，但係又係得嗰幾十粒，呢個幾十粒嘅又係點解個價錢可以差咁遠咧？大家有冇諗過？原來咧就同我哋呢個表裏邊咧嗰啲菌嘅屬類甚至乎種類有關啦。因為其實點解會賣得平咧？啲益生菌係因為佢容易得到啊，甚至乎容易栽種啊。咩意思咧？其實可能簡單啲，你食棵菜都已經有啦，甚至乎你身體裏邊自己都會生產到嘅喎，係好容易種嘅喎。咁所以呢啲咪平啲咯。有啲特別難種嘅，我冇睇過成品啦。呢個我今日先至截個圖俾大家睇啦。原來可以賣到咁貴嘅，我都啱啱先知道，我都冇睇過裏邊係咩菌種啦。裏邊大概據我所知嘅，佢裏邊可能真係要唔喺食物攞到嘅，甚至乎要喺人類裏邊肉核突啲講啊，喺可能喺呢啲大便裏邊攞出嚟，再去個實驗室度再叫做栽培栽種，仲要好易死喎。即係可能你曬下又唔得，熱啲又唔得，凍啲又唔得，乾啲又唔得，濕啲又唔得，喺某種特定環境裏邊佢先會生存到嘅。咁所以咁難保存嘅時候，佢又要可以喺粒丸度做咗包裝完，擺個倉度，可能擺幾個月、半年，你先食落口都依然有效嘅。咁佢個科技嗰個科研嗰個成本一定好貴。咁所以點解呢一啲會貴啲咧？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嘅，就留意下，因為譬如呢一啲後邊種類有啲咩種類咧，裏邊都會寫咗噶啦。咁大家留意下平嗰啲咧，我記得通常都係呢一隻嘅乳酸球菌屬甚至乎呢一隻雙歧桿菌屬呢一啲咧，都係會比較普遍啲或者平啲，甚至乎容易啲買嘅。咁所以要研究益生菌咧，又係好多學問嘅喎。咁到底邊一種啱我哋咧？一定問啦，咁多種啱邊種啱我啊？咁咧呢個就係靠我用 muscle test，即係話嗰個客人通常會嚟到我度啦，然後我就會睇下佢腸嘅狀況啦。如果佢自己有食開自己專屬嘅益生菌或者甚至乎佢啱啱加入咗一間直銷公司喎，又有益生菌喎，到底啱唔啱佢咧？好，咁我就會用 muscle test 去幫佢檢查下，到底呢個益生菌係咪可以幫到佢？幫到佢之餘，到底食幾粒啊？咦，個包裝盒叫你食1粒啫喎，我話唔係喎，3粒對你好啲喎。咦，原來有陣時我哋真係有唔舒服、有狀況嘅時候，無論係營養品好、中藥好，係要俾我哋個盒上邊寫嘅食得多添。喂，因為你其實坦白講，你都已經有唔舒服啦嘛，咁你都有唔舒服咯，咁你梗係要多啲啦。因為嗰啲盒咧寫嗰啲都好保守嘅，唔會食得多嘅。但係我哋真係 check 落去或者檢測嘅時候，係真係會發現你個身體會講話，原來我哋需要嘅係比你盒上面寫嘅 dosage 嗰個份量係會多嘅，甚至乎可以幫你 check 埋到底係原來有啲益生菌係空肚食好啲嘅喎。有啲係飽肚食好啲嘅喎，有啲係日頭食好啲嘅喎，有啲係可能係中午食好啲嘅喎，甚至乎有啲係夜晚食好啲嘅喎。因為身體其實係有唔同需要嘅，不過你哋我哋唔知道，就會用人哋叫我哋嘅方法去食。不過原來可以同身體溝通嘅時候咧，係可以知道到底身體嘅需要。所以有本書就係叫用我 body never lie，never lies 啊！你嘅身體永遠不會講大話啊！我用我 body can talk 噶，你嘅身體會講嘢，都係同一個原理。就我哋通過一啲信息嘅溝通，同身體嘅信息溝通，去了解身體真正嘅需要。所以就算呢個538呢個賣緊500幾蚊，呢個又賣緊500幾蚊，可能佢係要右邊呢隻嘅喎，又唔出奇嘅喎。有啲人可能需要中間嗰隻喎，都唔出奇嘅喎。
咁所以我就會按客人嘅特定需要咧，去俾佢一啲份量嘅。好嗱，咁啊，譬如益生菌啦，咁咧呢幾年咧就開始講丁酸呢樣嘢。咁因為開始咧講下講下啦，益生菌講到你同我阿叔公都識嘅時候，咁啊講啲新嘢出嚟就可以又點啊？有啲新嘅 marketing 啦。咁啊丁酸咧就原來一個好好幫助可以減輕腸道發炎嘅一個元素嚟嘅喎。咁係一個短鏈脂肪酸嚟嘅。咁咧原來頭先我哋見到腸裏邊一支支會發炎或者嗰啲叫做腸道嘅上皮細胞啦，即係我哋穿窿嗰部分咧，可以幫助修復嘅喎。甚至乎有好多研究講緊咧，丁酸咧係可以抗癌添。咁所以丁酸就係一個一個化學成分。丁酸鹽咧就係我哋買到嘅，即係話咩咧？丁酸我哋就咁係唔可以買到？丁酸係一個嗰個化合物質，但係我哋要喺一個穩定而吸收一個叫 food form，我哋叫食物狀態咧，就係叫丁酸鹽加個 sodium，加個 sodium 即係加個鈉鹽落去，咁啊可以有啲咩咧？減少炎症，已經講過啦。咁啊降低呢個細菌嘅感染或者我哋腸道嘅細菌感染啦，紓解腸道嘅疾病，咁冇咗炎症咁冇咁多病係啱噶啦。降低嗰個癌症嘅風險啦，增加胰島素嘅敏感性。喂，咁即係聽落去連糖尿病都可以搞埋咁滯咯。最緊要咩咧？保護我哋嘅大腦。咁亦都同我哋嘅頭先都講啦，我哋嘅 second brain 係我哋嘅腸一樣啦。咁我哋腸好嘅時候，我哋免疫力好嘅時候，其實大腦都會有幫助嘅。質素諗嘢嘅質素或者情緒上嘅控制管理都會有改善嘅。咁啊，其次一啲心血管病啦，咁啊增加睡眠就課大家嘅諮詢啦。啊，原來咁犀利嘅咩？可以處理到動脈粥狀硬化、心臟衰竭、高血壓、中風添喎。好冇啦。但係最多嘅、最容易吸收嘅，或者食物裏邊最豐富嘅丁酸喺邊度嚟咧？嗱，我哋成日睇見都話有機會係食菜啊、食植物、食纖維喎。原來唔係喎，係牛油係最多喎，反而係牛油裏邊最多丁酸係容易吸收到喎。嗱，咁所以想提大家啦，既然我哋有炎症咧，其實我哋反而咧係要食多啲脂肪嘅。但係講緊脂肪咧，就係一啲好嘅動物脂肪。好嘅動物脂肪就係要草字牛啊，要草字牛，唔係買一啲植物牛油，亦都唔係買一啲叫 margarine 或者叫做反式脂肪嘅油啊。所以你哋要睇嗰個 ingredient 個成分裏邊有幾多係反式脂肪，甚至乎零反式脂肪係最好嘅。咁咧啲油本身可以令我哋幫助我哋消炎之外咧，佢個丁酸咧就做到頭先嘅效果。好，咁啊，喂，講下講下，原來仲有8分鐘。好，咁啊，頭先講啊，腸漏原來除咗我哋本身嗰啲同飲食有關之外啦，甚至同寄生蟲都有關嘅喎。嗱，我最中意就研究寄生蟲，點解咧？因為我知道佢個名嘅時候咧，而我又知道佢有咩蟲喺邊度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用頻率、用 time wave、用我生物嘅共振儀器喺佢身體裏面排出啦。譬如呢一啲吸蟲啦，另外一隻吸蟲啦，原來仲甚至乎曾經講過腸道發毛啦，好多腸道嘅發毛都會影響到我哋。點樣影響到我哋？喺我哋嘅住嘅環境裏邊啊！嗱，呢啲環境咧，可能喺馬來西亞天氣比較熱啲咧，就唔覺。但係我哋香港嗰啲舊嘅地方、舊區咧，就好容易見到嘅。譬如啲腸發晒毛啦，我哋嘅食物啦，嗱，所以唔好成日以為檸檬或者番茄冇事喎。有啲濕疹嘅小朋友，我係唔可以俾佢食檸檬噶，甚至乎番茄唔食得噶，因為其實佢有陣時發咗毛咧，我哋係睇唔到噶。但係你擺多幾日咧，個檸檬咧就會變成咁嘅樣咧，就知道佢本身發咗毛噶啦。甚至乎啲老人家話：喂，切咗個皮咪食得咯？唔係噶，
你面頭見到有咧，其實裏邊都已經有菌㗎啦，已經生埋裏邊㗎啦。咁啊嗱，呢啲會見到係花生啦，花生裏邊都容易有嘅，甚至花生裏邊有黃曲霉素，都係令到我哋敏感嘅。嗱，我哋啲書啊擺得太舊嗰啲咧，細個讀嗰啲咧，讀過嗰啲啊30年前剩低嗰啲書咧，有陣時係黃色一點點嗰啲咧，嗰啲書咧就會有機會喺嗰本書上邊生出嚟啦。我想講嘅講咩咧？就係話，因為咧我哋嘅環境係好影響到我哋身體嘅，我哋吸入去其實就係吸入去呢啲㗎啦。廁所裏邊好多頭先講嘅毛菌，我哋食嘅水果如果放置得唔好嘅，擺得太耐嘅，係都會有影響㗎。所以頭先阿 Jamie 嘅引題就話香港最出名係咩啊？香港腳，點解咧？因為周圍都係呢個菌嘅時候，唔係話我哋爭止衞生嘅問題，甚至乎係我哋出咗街，人哋行過或者一齊搭車，佢隻腳喺隔離，我哋都已經感染到㗎啦。加埋我哋香港又潮濕啦，又熱啦。啊，係咪講完大家都唔敢再嚟香港咧？咁好啦。好，咁係咪所有毛菌都有毒素啊？咁啊，呢啲就比較學術性啦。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就算啦。啊，呢啲就係我哋生活環境啦，譬如喺啲地磚啊、地板下邊啊，呢一隻菌咧就會原來產生呢啲腦炎啊，成日都會鼻敏感、鼻塞啊、哮喘啊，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喎。因為呢啲毛菌本身係會好似一個炸彈咁嘅，唔係計時彈啊，係不停喺度爆啊，爆啲菌啊，爆啲毒素出嚟啊，好似放煙花咁啊。不過我哋睇唔到啊，所以呢個叫孢子嘅作用啦。靈芝孢子就係話靈芝裏邊不停爆呢一粉末啊，爆啲種子出嚟啊嘛。而毛菌都會嘅喎，佢又不停爆啲毛菌嘅出嚟喎。咁我哋聞咗落去，我哋食物裏邊感染咗，跟住我哋食咗落去咧，個腸就會跟住發毛啦，發毛跟住咧就會有腸瘤啦，腸瘤跟住會繼續發炎啦，係咁嘅原因啦。嗱，呢啲繼續菌啦，咁好啦。毛菌係會影響全身嘅，亦都會產生免疫力嘅問題，咁啊，好啦，咁啊唔同嘅菌種會影響身體唔同嘅器官啦，特別係可能皮膚嘅、腳嘅、眼睛嘅都會指甲嘅都會有唔同嘅品種針對嘅喎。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咁啊好啦，咁我哋點樣處理佢咧？頭先我咪講過用頻率係可以處理到嘅，點解咧？如果啲科學家好叻，知道呢一啲微生物，而家我哋見到嘅菌裏邊，佢係有一個特定嘅頻率，而我哋喺一個好強勁嘅顯微鏡之下，我哋用一個頻率震嗰啲菌嘅時候，你會見到佢慢慢會產生一個共振，而呢個共振嘅原理就會令到佢哋細菌、病毒、寄生蟲嘅細胞壁爆裂，爆裂咗之後咧，佢就會死亡，就唔能夠繼續繁殖，甚至生存落去。咁所以點解我咁中意用能量治療？就係佢夠直接，佢嘅定位，我腸、我個胃有菌嘅時候，我直接可以引導呢個頻率去嗰個位置清理裏邊嘅毒素、垃圾，甚至殺死佢嘅寄生蟲、殺死啲毛菌。比起坊間嘅一啲我哋傳統嘅我咪話中藥冇用，可能慢啲啦，甚至乎個份量要夠多啦。甚至乎你要食啱啦，頭先我所講啦，咁多菌、咁多蟲嘅時候，係咪隻藥都啱佢咧？但係如果頻率我哋揾到嘅時候，喂，就好快有效果噶咯喎。所以你見到嗱，而家佢剩低個粒咧喺度走緊啦，但係我哋用頻率去發放落去度嘅時候咧，佢就開始粉碎啦。咁就幻想呢啲微生物喺我哋身體裏邊都係咁樣可以殺死佢，然後排泄出嚟。係啦，咁佢細胞壁爛嘅時候，佢就會流咗裏邊細胞嘅物質出嚟啦，咪死咗咯，好慘啊！不過唔緊要，我哋健康就得啦。咁啊，所以呢啲頻率咧，其實係100年前已經開始嘅啦，唔係話 Healy 幾年前開始，或者時光波18年前開始，甚至乎最近先開始。其實係有電嗰陣時，我哋已經有頻率，而有頻率嘅單位就係 Hertz，Hz，已經由呢個 Royal Raymond Wife，我哋叫簡稱佢 Wife 啦，佢已經知道頻率係可以幫我哋處理疾病，甚至乎佢
用18年前1920年已經用頻率去處理癌細胞添，一樣係同一個原理啫嘛。如果癌細胞都可以震碎嘅時候，指定嘅癌細胞都可以震碎嘅時候，咁個癌細胞咪會擴大到咯，或者唔會影響到咁容易影響到你啊。咁另外近期啲嘅呢個又好出名嘅 Clark， 佢最出名係 frequency 嚟嘅，又係最出名嘅Clark frequency。咁我哋而家好多儀器啊，新啲嘅儀器都會用到佢嘅頻率噶啦。佢咧比較近代啲嘅，咁你見到佢係1928年先出世啦。佢咧最叻就係處理癌症同埋艾滋病。嗱，不過佢係相信咧，原來所有嘅病咧都係同寄生蟲有關嘅喎。冇錯，去到寄生蟲，其實咪又係翻佢條腸度咯。你條腸有發炎啊嘛，因為又同寄生蟲有關咯。咁你嘅炎症又會影響到你嘅身體有慢性發炎，跟住有生 cancer 啊嘛。其實雖然係通嘅，你有寄生蟲，你有發毛，你條腸有腸瘤，令到你身體毒素增加，跟住令到你身體有慢性炎症，然後就會產生癌症，免疫力降低，又會有其他疾病。所以成件事係講得通嘅。咁所以佢哋呢啲好好嘅，佢哋揾到啲頻率咧係可以流芳萬世，佢哋係唔會特別去要你收費嘅。嗱，當然個儀器要俾錢啦，但係佢頻率嗰個表咧，嗰啲測咧，佢唔收錢嘅，佢俾公開。你買本書極其量都係幾十蚊美金，買本書你就可以知道晒啲頻率噶啦。呢個我即係其中一版喺個網上面你可以睇到嘅 capture 落嚟，你可以知道每一個頻率係針對咩病毒咩細菌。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時光波 time waver， 頭先嗰個你哋 Healy 嘅一個爸爸啦嘅一個嗰個用嗰個 application 嘅界面。咁所以佢裏邊係會有唔同嘅頻率去幫我哋去處理一啲腸道嘅功能啦。你見到腸道嘅問題啦，腸道嘅炎症啦，甚至乎你見到有呢個 Wife 啦，Wife 就係頭先我講嘅發明頻率去處理 cancer 嗰個人啦。另外 healing frequency 就係Dr. Clark 啦，頭先嗰位女士嘅頻率嚟嘅，佢已經有埋噶啦。咁所以每一次咧，我就係幫佢檢測到底。當然啦，time waver 都可以檢測到佢到底有啲咩細菌、病毒、寄生蟲啦。咁就會佢就係利用一個量子嘅溝通啦，信息場去知道有啲咩干擾緊你。除咗腸之外，寄生蟲啦，你睇佢寄生蟲個表幾長，咁所以我哋可以用 time waver 用 frequency 去處理啲寄生蟲啦。其次就係嗱，我哋又可以 filter， 又可以篩選到毛菌 fungus 嘅頻率啦，yeast 啊、念珠菌啊嘅頻率啦，又有個噃，即係幾齊。所以 Jeremy 真係要買多部先得啊！你要，如果咪唔夠用啊！你咁多8萬幾個會員點用得晒啊？跟住呢邊有念珠菌啦，同埋其他頭先我所講嘅一啲毛菌嘅，同埋呢個檸檬啊，Penicillium 呢個檸檬啦，頭先個譬如花生啦，就係呢啲毛菌嘅名稱啦。係啦，咁俾大家睇啦，唔同嘅毛菌喺身體又會有唔同嘅反應嘅喎，或者唔同嘅顯示嘅喎，唔同嘅毛菌嘅樣係可以喺眼啦，呢啲右邊嗰個 T 字頭嗰個係專喺眼嗰度嘅，而嗰個咧就專喺背脊嗰度喎，因為地方夠大啦。咁原來頭嘅又有頭嘅專用嘅毛菌嘅喎，香港腳有香港腳專用嘅毛菌嘅喎，念珠菌可以生喺內臟係最多嘅，大家唔好以為念珠菌一定係一啲女性嘅私密部位啊，唔係啊，其次係最多喺個胃度啊。我見好多嘅念咧，念珠菌咧係生喺個胃度噶，脷都有噶，見唔見到啊？所以因為其實呢啲咧脷有咧，其實好多時候因為佢腸道裏邊已經有啦，所以咧影響到佢條脷都有啊，喺腸裏邊走出嚟嘅。咁呢啲係我啲個案啦。好，咁應該就係大概係咁多啦。呢啲就唔使講住啦，都可以講埋啦。咁頭先都講緊啦，所以如果真係萬一知道自己有炎症嘅時候，其實呢啲食物要戒嘅，呢啲食物要戒嘅，奶啊、醬油啊，你啲黑油啊，哇，去到馬來西亞個都，哇，食乜嘢都落黑油嘅，好犀利嘅。不過唔緊要嘅，你哋啲黑油係
好過香港嗰啲嘅，因為香港嘅環境係令到我哋嘅黑油差嘅原因。但係如果你哋保存得好咧，你哋馬來西亞啲黑油咧都可以食嘅。同埋又咁講啦，你冇乜身體問題嘅，你食咩都冇事嘅。咁啊，原來點解我成日叫啲人小朋友唔好食咁多意粉咧？意粉原來本身咧都係好多毛菌啊、農藥喺裏邊嘅喎，就係咁啦。OK，好啦，呢啲就戒口啦，有啲咩唔食得啦？呢個就我仔啦。我仔咧喺未有 Healy 嘅時候咧，我已經幫佢未出 Healy 嗰陣時啊，我已經幫佢做一啲生物共振啊、頻率治療嘅。啊，呢張相都差唔多7年前啦，真係。係啦，呢個係我另外一台儀器就係、你會見到啦，我就係放一啲我就係頭先所講點樣幫嗰、個老闆娘牛肉火鍋嘅老闆娘排毒咧，我就係將嗰啲佢唔食得嘅嘢放喺個3個杯裏邊其中一個杯度，咁啊就用呢個儀器排出嚟啦。即係話有頻率嘅好處就係、有 time waver 好處就係可以幫你去揾個電子個 AI 個信息場可以幫你揾，但係如果冇嘅時候，你真係對你屋企某啲塵蟎，喂，你對個枕頭袋喎，對啲貓毛喎，對啲狗毛喎敏感嘅時候，你就直接放呢啲致敏源入去呢部儀器裏邊，咁就可以喺你身體裏邊排出嚟。OK，咁啊，所以今日同大家講咗到底腸道健康對我哋幾咁重要啦，同埋點樣利用我哋而家擁有嘅科技，擁有我哋嘅好好嘅電腦，去點樣幫我哋令到我哋身體健康，食得開心，大便暢通，睡得好好。多謝。多謝天傑老師為我哋present 咗好珍貴嘅一個課程啊，一個短短時間一個課程。謝謝我們天傑老師今天為我們帶來的這個胃腸道的頻率療法。大家，你們有收到能量滿滿的知識嗎？有沒有對腸胃道的重新的一個認知？原來真的是我們有很多時候的這個病痛皮膚敏感，甚至這個腦霧等等都是有可能胃腸道引發成的。請問大家，我們的天傑老師 present 的好不好？好的，請打一個888。你們還想不想再聽聽下次我們再安排一個時間，再邀請天傑老師再為我們講第2堂課，要不要？你們要不要？要的話，請打TK。你們要的話，你們要請打 TK 我們天傑老師，你看一下如果唔想聽嘅就打 Jeremy 啦。唔係打個 Jeremy 出嚟，係真係打 Jeremy 喎。可以打唔到而家喺線上。你幾多人想打我？你睇下幾多人想打我？TK 老師，你睇下我哋再安排下幾時你又得閒咁樣，星期3咁樣再安排你on air 咁樣，再為大家分享下交流下你嘅心理路程啦，你嘅個案，你處理咗咁多個7年咗，累積咁多嘅個案，咁可以俾大家知更加多嘅信息，可以改善佢哋對大家即係健康嘅知識。係啊，所以呢7年係真係好好嘅，因為頻率治療啊，即係唔時光波係真係好有效嗰個，係好明顯，因為簡單啊嘛，同埋可以換啊，唔同我哋食 supplement 啊，或者係我唔係話冇用，食 supplement 都有用，中藥都有用，不過個慢咯，慢嘅意思係話我哋有陣時我哋嘅消化道已經有問題啦。即係我腸胃已經有問題啦，咁但係我仲要食中藥喎，咁我點樣可以用到啲中藥咧？甚至乎我個肝就已經失衡啦，我哋成日叫失調啊、失衡啊，已經我哋已經要靠個肝去代謝啲藥去變成我哋身體需要啊嘛。咁個身體已經做唔到呢個效果嘅時候，咁我哋食嘅嘢已經打折扣啦。咁所以頻率治療好處就係我哋通過無論係用手握住啦、戴手環啦，甚至乎將嗰個 Healy 啊或者未 Healy 放喺身體裏邊咧，佢嗰個電磁波或者佢嗰個frequency 已經係直接入到去我哋身體裏邊，所以我見到有一個效果就係個細胞會直接好容易被 activate 啦。
或者係個細胞已經好容易已經被充電啦。因為我哋係用嗰個營養，我哋要用到嗰啲supplement，我哋都要個細胞識得打開攞嚟放喺個細胞裏邊用啊嘛。咁佢都呆咗用唔到嘅時候，咁你俾好啲好嘢都冇用。所以頻率係絕對係一個好優先可以用到嘅一個工具嚟先嘅。再用其他去做輔助係效果更加好，因為益生好似咁講，雖然有頻率，但係咪唔使食益生菌咧？又唔係喎，都要食益生菌喎。係咪要丁酸幫手咧？都要丁酸幫手喎，都係要嘅。不過就係點樣可以大家提升嗰個 synergy 啊？係唔係 synergy healing 喎，係 synergy 喎。係啱，我唔係同你賣廣告喎，係啱，協同效應嗰個叫我揀啱名啊，而家。㗎。哦，OK，大家你们有什么东西？现在我们的TK 老师、我们的天杰老师还在线上。